我哋自己食啲紅膠上糖水嘅小蠔同呢啲20蚊牛丸，呢啲係阿英牛同埋桃膠同埋雪燕膠，都係20零蚊，呢度40幾蚊啫嘛。呢度呢啲。呢個睇冇價錢嘅先，通常都睇冇價錢，冇。你拍嘢都會掉落垃圾桶啦。部機有幾錢啊？買呢啲嘢133。我啱啱整完爛一部，咁又一部咯。整爛咗就冇爛嘅啦，知唔知啊？知唔知係幾號？呢啲如果我哋翻去都幾好睇嘅呢啲，開心果嚟喎。我拎翻買2包翻啲我食少啫。嚇！我哋自己食又唔使買呢啲，送人就係靚啫。係啊，咁大包嗰陣時拎埋2包。48蚊啫喎呢包嘢，睇拎出啦，好計數計到我勁㗎啦。呢個貴啲，呢個400幾蚊，咁咪成5嚿水咯。我都想食下呢啲鱈魚膠啊，好有益㗎。唔係，我真係想走去揾啊！喺華盛坊買過嗰啲黃瓜餃嗰啲嘢，叫幫手揾嘅，好難攞到嘅，要揾啲魚佬睇邊啲有，你哋買一個翻嚟，幾有危真係。貴啊嘛。分幾百，咁係貴㗎，好難買添。阿毅做咩啊？高蛋白嗰啲咯，就係話可以。人哋嗰啲啲生仔生到咩咁死死回生都係咁啊！生仔？唔係啊，真係唔知咩病嗰啲啊。係咩？好好㗎。你叫佢幾錢啊？你問下。做咩超好？嚇？幾點鐘上堂啊？阿志豪你幾點鐘上堂啊6點半啊，未到啊。執翻好啲嘢準備上課。6點半就未到，陣間我去揾個攞位先好唔好啊？唔好你睇翻住佢啦，係啊。你去攞位啊？係去嗰度食咯。嚇？去嗰度食咩？我係應承咗同朱去食喎。毅都唔聽電話嘅。翻咗嚟㗎，我同佢通咗電話。我唔知佢，我話你到底翻唔翻去當值？如果你唔翻去當值，冇人當值，咁我或者我去代你咯。有人上堂，我唔使啦。